大家好，我叫做 Uncle Hub，中文叫做半邊叔叔。咁咧最近咧有啲嘢想同大家分享一下，就係 3D 打印機啦。唔知大家有冇玩過 3D 打印機呢？我玩 3D 打印機都玩咗有1年，但係都屬於係新手嚟嘅。咁想同大家介紹一下而家我用緊嘅機同埋好唔好用。不過我係不專業嘅，咁去評咧，只以一個玩家嘅身份去到講解咯。係啦，我先講翻我最初玩嘅機啦。我最初玩嘅機咧就係呢部橙色嘅呢部 Prusa Mini 版，細小係圓臂結構單臂，係啦，咁佢叫圓旋臂結構。咁咧佢屬於一部 DIY 機。咩叫 DIY 機咧？即係佢成部機由頭到尾都係打印出嚟嘅，即係見到橙色同埋某啲黑色部分咧嘅位置都係要 3D 打印出嚟嘅。咁其他五金零件咧就需要去買，然後再去訂，即係同 Prusa 買咗啲五金件翻嚟咧，再跟翻佢嗰啲檔案去打印翻個機身出嚟，再冚。咁我都玩咗呢部機有成去到今日為止1年左右啦。咁其實咧，我覺得呢部機咧印嘢其實都幾好嘅。咁有個唔好處就係比較多問題啊，即係可能調屏啊。其實 3D 打印機咧最麻煩就係調屏，如果出咗問題咧，如果你唔熟或者你唔係研究得好深入咧，玩 3D 打印機，你係玩緊部機就唔係玩緊 3D 打印。其實冇乜樂趣嘅。如果咁樣玩，我開頭玩都 OK 嘅，因為俾人一早揾人幫我裝咗部機嘅，所以直接玩就得啦。係啊，就直接學切片點樣去印出嚟就 OK 啦。咁但係之後出咗問題就係調屏問題，就搞來搞去咧都未搞得掂，所以咧我就嬲地啦，就買咗2部新機翻嚟，就係創上三維嘅打印機，一部就叫 Hi， 一部就 K1C。咁我而家呢3部嘅結構都唔同嘅。咁咧陣間我會同大家講解下係有咩唔同。係啦，咁首先睇下佢呢部先啦。呢部好似龍門架咁嘅結構咧，呢部創上三維 Creality 咧就係新買翻嚟冇耐，大約玩咗1個月到啦。係啦，咁佢咧其實呢啲我覺得佢唔使 DIY， 買翻嚟你裝幾粒螺絲咧就可以直接打印㗎啦。你只需要識得用切片軟件，有圖紙 3D 打印嘅圖紙，你抌落去切片軟件度咧，然後再加支撐啊嗰啲嘢咧，就可以直接打印出嚟㗎啦。比起呢部 Prusa 咧，即係咁多問題。雖然佢都係自動調屏啊，我而家用緊呢3部都係自動調屏。咁但係咧麻煩嘅嘢就係佢需要自己組裝，同埋有問題你要識得知道點樣去改，去整翻好佢咯。但係創上三維呢一隻牌子咧，我中間仲玩過另一隻叫拓足嘅，好出名嘅。近呢幾年冒起嘅呢個 3D 打印牌子，而家好多人追捧，我都玩過佢嘅 A1 同 A1 Mini 嘅。中間係啦玩咗，然後近排先買呢部創上三維嘅 Hi 呢部嘅龍門架結構買嚟試。因為咧我中途用過拓足嘅 A1 同 A1 Mini，其實呢兩部嘢拓足呢兩部咧都係好嘅，無論打印啊各方面都係好嘅。但係成日倒頭啊，即係塞住個噴嘴啊，我用多式打印啊，唔知有冇關係啦。咁啊令到佢成日塞噴嘴，成日去處理拆咗個擠出機出嚟咧，再去掹翻裡面斷咗嗰啲耗材出嚟，好麻煩。咁我再試下買下其他牌子，睇下會有咁嘅情況啦。咁試下買創上三維。咁啲人話咧，其實拓足係最好㗎啦，已經現齊市面上。但係咧，我買完翻嚟用過之後咧，就其實覺得兩隻牌子啊，呢個 Creality 同埋嗰個拓足咧，都係不相伯仲嘅。無論打印方面啊，倒頭方面啊，反而我覺得 Creality 仲更加少塞住個噴頭呢啲情況出現。係因為我都係打最基本嘅 PLA 嘅材料嘅啫，但係都成日出現倒頭情況啊，拓足。
但係自從我用咗呢個Creality之後咧，就好少出現咗倒頭。我到而家買咗第一個月都未試過一次有出現倒頭現象出現，係啦，編出嚟啲嘢咧，仲要係都幾靚嘅，拍得住托足嘅。人哋拍托足打出嚟啲嘢咧，好比較好啊，比起其他牌子嚟講，但係我用落又唔覺得係喎，我覺得差唔多兩個，係啊，同埋切片軟件啲人話 Creality 做得唔好，即係切片軟件方面咧係冇托足做得咁好嘅。我用落其實都係差唔多，我覺得都係好易用嘅，係啦。Creality 咧用嘅切片軟件咧係叫 Creality Queen 6，而家應該係6.1啦，去到係啊，個軟件去到6.1，我睇下先啊。係啦，綠色中間呢一個 Creality 係啊，應該6.1嚟嘅。咁啊用落去啦，其實我覺得兩樣托出同佢比不相伯仲。咁但係我買咧就唔係買多色套裝嘅，我兩部 A1C 同埋呢個 High 咧都係單色，因為我用過托足嘅多色打印，其實多色打印咧有啲嘥材料啊，好嘥材料同埋時間特別印好長，因為佢成日換顏色，每打一層就要換顏色，換另一種顏色，咁呢啲時間嘥咗啦。咁一樣印一件嘢可能要成，譬如一件大小10-20cm 嘅嘢，可能一日兩日，因為佢如果顏色越多咧，你就換嘅時間越長，換顏色。係啊，咁我寧願買單機，然後再自己上色，咁啊最好啦。咁你見到我而家打印呢個咧，其實我自己有玩開手板啊、模型嗰啲嘢，佢有做嘅。咁對於呢方面都有熱愛嘅，所以我又先要開始沉迷玩呢個3D 打印機啦。我所有打印出嚟咧都係自己上色嘅，暫時嚟講。係啊，我而家最新打呢個全職獵人嘅小光大光，係啊，黑化咗嘅，都係自己上色。咁咧其實印出嚟咧，其實都幾靚嘅。個大小你可以自己調整嘅，所以咧，我覺得托足同埋 A1 mini 咧，A1 mini 有好就係細聲，好細聲。佢個 Creality 咧，唯一唔好就係佢開極速嘅時候咧，即係將個打印速度調到最快125%嘅時候咧，佢個把風扇聲係最大啦，因為佢設計係兩面都有一把風扇，個擠出機同兩面都有一把風扇，咁啊比較嘈，因為你越開得個速度打印快咧，佢把風扇就越開得大嘅，因為佢急速冷凍，你打印出嚟嘅絲線即刻要 cool down，掩埋咧，佢跟唔上個速度，啲絲線未凝固，你就再打下一層上咧，就會好容易失敗。所以個風扇聲就比較大。咁呢方面其實係應該係冇得搞嘅。你同廠講咧，廠應該都唔知可唔可以優化到個風扇嘅聲音啊，因為佢有兩把風扇。係啊，唔係應該係我而家開緊係有自己一把風扇嚟嘅風扇仔，所以先有咁嘈。但係我熄咗啦，都係比 A1 同 A1 mini 比較嘈嘅。A1 mini 係最靜嘅。係啊，咁其實咧，我通常都唔會擺喺屋企，即係睡房咁樣嘈住瞓覺嚟打印嘅，我都會擺喺廳度打印啊。你見到其實佢呢部Creality High 呢部型號嘅機咧，同托足嘅 A1咧個機型咧，其實好相似，可以接近係話 Creality 係抄托足添。因為 A1 喺市面上嚟講咧，好多人都係話暫時係佢又平性價比最高嘅機。你見佢A1 咧個 printer 即係個支出頭啊，個三角形轉下轉下嗰嚿嘢，托足都係有嘅，都係有呢個裝飾物喺度嘅，同埋佢個剪料嘅方法，即係換料啊，cut 斷條料，然後屙啲竹屎出嚟咧，呢啲竹屎係啊，都係一樣咁樣做法嘅，都係個頭咁樣去到屙翻啲竹屎出嚟嘅。咁其實我覺得佢係抄托足嘅，咁但係佢又好過托足一樣嘢就係佢個攝像頭啊，
攝像頭佢比拓足好好多啦，呢方面就拓足就真係要學下人啦。點解咧？因為我而家開俾大家睇下啦。等等下，因為佢個鏡頭係即時嘅，即係而家拍出嚟嘅嘢咧，係佢而家打印緊嘅，就唔會話影出嚟嘅時候咧延遲幾秒鐘，逐格逐格咁樣播翻出嚟嘅，唔係即時嘅。拓足係可能隔咗幾秒先照下一格，一格一格咁樣出嚟俾你睇嘅，根本都唔係錄影嘅。但係人哋 Reality High 呢部咧，點解係咁講？佢大部分嘅打印機有鏡頭嘅，都唔會好似拓足咁一格一格嘅。係啊，佢個鏡頭位咧就喺紅色點呢度啦，紅色點係啦，就負責呢個位就負責錄影嘅。你睇到啦，大家呢個就係佢嘅攝片軟件裡面嘅嘢啦。係啦，你睇到佢影嘅時候係冇延遲嘅，所以嘅好處咧，仲有咩咧？佢個熒幕係有少少抄拓足，因為佢呢部機喺2025年出嘅1月出嘅，好似係，所以佢係抄拓足都唔出奇嘅。你見到佢個熒幕係 touch screen 之餘啦，佢可以就翻你個人嘅角度去到調整你睇，同埋佢可以收埋。係啊，呢個拓足都係咁嘅。咁呢方面係抵得值得讚嘅。同埋佢呢部機成部機嘅機身咧都係金屬鋁金屬設計，係啊，都係好硬淨嘅。仲有佢個 佢呢個叫 I3結構啊，I3結構佢同埋個龍門架啦，呢個 X 軸啊，左右移動啲噴頭呢個 X 軸叫 X 軸，咁佢就係用兩個摩打去控制佢上落嘅，係啦，控制佢上落就係用兩個左右兩邊每樣各一個摩打去到升降嘅。咁有好多機都唔係嘅，都係一個單個摩打，然後連條皮帶嚟到單摩打去到控制佢上落。咁人哋話係，如果雙摩打去控制咧，個穩定性會比較強，尤其是你印啲物品越高咧，咁佢印出嚟咧越穩定咧，即係個 X 軸越穩定咧，啲塵紋咧就越唔明顯啦。咩叫塵紋咧？就係你打印嘅時候會有一條條嘅塵紋，我俾個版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我呢個盒就係、好似好蒙。我呢個盒塵紋都比較明顯嘅，呢個係拓足印出嚟嘅，拓足嘅 A1 Mini 印出嚟嘅。你見嘅塵紋都比較明顯啊，係啊。點解？因為 A1 Mini 係船臂結構，即係單臂就唔係兩個龍門架咁樣，即係等於好似我呢個 Prusa 咁樣一條臂去控制 X 軸嘅上落，而 Reality High 咧就係雙電機嘅呢個 I3結構，啲人叫 I3結構啊，係啊，咁佢就會控制得好啲咯，就即係個震動會少啲啊，咁你印出嚟嘅塵紋就會冇咁明顯啦，咁印出嚟公仔自然會靚啲啦。咁另一方面，拓足優勝過 Reality 嘅地方就係佢嘅計算方式，即係震動補償，係啊，咁拓足會做得比較好啲，比 Reality 更加好啲嘅，係呢方面。但係 Reality 都喺度 upgrade 緊佢哋嘅軟件，越做越好嘅，係啊。咁其實我而家打印緊呢個係個公仔個座台個凳嚟嘅，係其實佢打印出嚟啲嘢係唔差嘅，比起拓足嘅 A1 嚟講，除咗切片軟件差啲之外咧，其他方方面面咧都同 A1 有得揮，我覺得啊，而且嘅性價比係比 A1 更加平，啊，起碼平咗1/3。我呢部機買翻嚟都係1000零蚊啫嘛，都唔使2000蚊，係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買多式打印啦 ，CFS 系統，Reality 叫 CFS 系統多式打印，咁A1 拓足咧就係
AMS 就叫做，就唔係 CFS，叫 AMS。佢嘅 CFS 咧，即係 Creality 咧，佢控制啲線出入咧，就用單線嘅喎，單管接駁龍管咧，用單管嘅，即係就算係四色都好，佢都係單管出入嘅。因為佢哋兩個換色嘅時候咧，將個色嗰條線啊收到去好入，咁就可以令到佢完成做到單管單一條管可以單四隻色。但係拓足嘅 AMS 系統AMS 系統咧就要四條管啦，就要四條鐵閥龍管。係啊，咁其實我覺得好礙眼之餘，仲發下嘅時候，我覺得唔係咁好睇。同埋佢個四色系統咧就冇風箱嘅，佢 Creality 就有風箱，係一個盒嚟嘅，一個箱嚟嘅，佢係可以防止。雖然佢個四色系統咧就冇呢個控乾功能啊，即係將啲濕咗嘅耗材控翻乾佢，佢就撐咗呢樣嘢啊。但拓足 A1 都係冇嘅，而且佢嗰個 CFS 系統、AMS 系統咧就比較壓榨啲嘅，係啊，就唔係一個盒嚟嘅。佢係一個架嚟嘅，係啊！一陣我可能上網俾大家睇下，俾啲圖片大家睇下嗰個 AMS 系統係點樣，係好壓病嘅，好壓張台嘅。但係佢 Creality 咧就做得好嘅。如果你 CFS 系統咧，你可以將佢擺喺，通常你要擺喺佢嘅右邊，或者另外打印個架擺喺上面，係啊，咁就慳好多位，同埋睇出嚟一個形狀，我覺得係 Creality比較優勝啲，擺喺個台面上面比較吸睛嘅話，同埋噴頭方面我都覺得係 Creality比較靚啲嘅，比較時代感強啲咯。咁再有咁大家可以試下我介紹呢隻 Hi， 其實真係打印得唔錯。另外有一隻叫做 Ender 又係 Creality 嘅 Ender 3 V3。都係龍門架嘅，仲要平啲，但係佢冇 CFS 系統嘅，都係呢個 I3 結構嘅，咁嗰隻就會平少少，係啊，但係嗰隻我用過都倒頭幾次，買翻嚟試過，一見到倒頭幾次就即刻退翻去啊，因為覺得唔係咁好用，係啊，所以我想試下呢一隻最新出嘅，2025年出嘅最新嘅。所以我先買翻嚟試啫嘛，係啦。佢可以打印到嘅材料咧，包括有最基本嘅 PLA 啦、PETG 啦、ABS 啦，同埋TPU 係啦，ABS 啊，ABS 即係有毒嘅嗰隻材料打印咧，佢應該係要你封咗箱先可以打印，因為 ABS 需要封箱保持嗰塊熱床。個溫度要 keep 住喺某個溫度夠高，佢先至可以打印到 ABS。因為而家佢 I3 結構呢一個咧係冇封箱嘅，佢應該係意思係要你封咗箱之後，佢個噴頭係夠熱度打印到 ABS，只不過封箱你要自己另外做個封箱去到罩住佢，等佢啲熱氣唔好流走咯。係啦，或者你可以攞個紙皮箱冚住佢嚟打印都得嘅，只要你保持到個發熱板個溫度就 OK 啦。係啦，另外咧，仲有你見佢啲路軌啊，佢個呢個係 Y 軸，你塊板前後咁樣去喐，去到控制佢個角度咧，佢係用雙軌嘅，左右兩邊線軌。咁佢呢個 X 軸咧，條路軌咧同 A1 有啲唔同嘅。A1 咧就喺呢度嘅嗰條線軌，佢就喺底下呢個位，呢度底下呢個位，係啦，咁啊收埋咗嘅。咁我覺得收埋咗會更加好睇啲添。係啦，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，想買部 Hi 翻屋企玩下試下，實現呢個手板自由，可以喺下面留言聯絡我，我會同大家講買機嘅嘢。多謝你。之後我會介紹 K1C 嘅牌子。